好，我哋又係佐敦 A 出口啦，出門口轉右手邊。好，又係呢個 Circle K 啦，我哋又係行前3間鋪位 ，Let's go！好，我哋今日咧試下咧攞2粒銀咧去俾佢賣，睇收緊幾錢先。嗱，今日咧就係525蚊一兩。我當時8月31號買咧係300蚊1盎司，咁我哋睇下回收幾錢啦。好，如果而家咧一個回收價就係436蚊一個啦，即係每個咧我賺咗136蚊，短喺8月31號買啊嘛，而家係12月2號，哇！我都賺咗好多錢。好，所以咧我係唔會賣俾佢，我哋係買銀嘅今日。好，我哋今日嚟買銀啊，咁啊就係570蚊一兩咁樣，咁我哋俾錢。好，又係緣分嘅到來啦，我有3粒靚嘢啦，耶！總共係1421，而家俾錢 ，Go！ 好，完成任務啦，咁今日咧就1421蚊買咗3粒，以前係1000蚊買5粒，而家係1400幾蚊買3粒，哦，真係唔同咗個世界。好啦，中意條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